交代翻啦嚇，我哋可以關注組嘅。咁其實我哋喺4月27號啦，咁即係啱啱復活節之後嘅假期，咁我哋就喺公民黨嘅陳家樂議員啦，咁同埋我係舉辦咗第一次嘅居民大會，之後咧就係正式去成立嘅。咁我哋呢一個其實本身可以關注組都係一個嘅居民同埋一啲商戶自發性嘅組織啦。咁由成立咗至到而家，我哋其實走遍咗好多不同嘅商戶，同咗好多唔同嘅居民去溝通。其實我哋呢度真係做咗非常之多嘅嘢。可能在座有唔知有幾多位都有嚟過我哋搞過之前2次嘅居民大會啊。今次算係一次我哋成立咗可以關注組之後，第一次又可以關注組自己去搞嘅居民大會，所以今次係一個好歷史性嘅時刻嚟㗎，都歡迎大家嚟到呢度。我哋呢個可以關注組啦，都係得到咗陳家樂議員啦，亦都在座張超雄議員啦，頭先啱啱講嘢嘅鄭家富啦，都係人美兩嘅主席啦，袁利明啦，都係大力嘅支持同埋幫助嘅。咁我作為呢個可以關注組嘅召集人，我叫葉瑞麟啦，都希望可以繼續去為大家去服務，繼續去爭取我哋呢個可以嘅西商場啊，可以佢哋幫到佢哋嘅商戶，幫到大家可以去保留翻我哋而家現有嘅商戶嘅。咁我哋今次嘅會議嘅目的係啲乜嘢？我哋今次居民大會嘅目的，其實我哋主要有4方面嘅。咁會講翻我哋今次本身可以關注組嘅成因啦，我哋嘅一個嘅目的，同埋我哋究竟個策略會係乜嘢？呢啲我會喺陣間我其他嘅成員會幫我大家去解釋。咁我哋可以關注組今次都提過，今次係我哋成立嘅第一次嘅居民大會啦。然後我哋會同大家交代翻由復活節到啱啱過咗端午節啦，呢幾個星期入邊，我哋做咗幾多嘅嘢，做咗啲乜嘢嘅嘢，都會一一去同大家去簡單嘅交代。同埋好重要，我哋就會同翻各位居民、商戶去檢討一下，究竟我哋嘅路應該要點樣行。我哋今次好重要係一個中期嘅檢討，我哋希望大家可以陣間喺交流嘅時間踴躍嘅去俾意見。因為我哋需要聽到大家嘅聲音，去等我哋去調整我哋嘅策略。因為之前有啲嘅活動，有啲嘅做法，可能我哋係未得到好充分嘅時間去討論，未有好充分時間嘅去思考。我哋希望可以能夠了解到更加多大家居民相嘅諗法，先至好進步，先至會去行我哋嘅下一步。咁我呢度再將我嘅時間交俾我哋